電動彈膠梳化坐壞咗唔識喐，我哋可以上門同你整返。梳化坐得耐，坐腍咗唔夠硬，我哋可以上門同你加返硬。梳化坐到爆晒線，我哋可以上門同你補返。餐椅坐得耐，坐到舊咗，我哋可以同你翻新返。任何布藝或者皮革翻新工程，我哋都可以同你一搞掂。如果有任何查詢或者想報價，可以 WhatsApp 我哋51061986。傳統的服務，嶄新的感受。拜拜。一站式服務，特平家居維修，香港站。